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我而家咧喺加拿大東岸一個城市叫做 Halifax 嚇。咁呢幾日咧就睇見嚇，實在都成個幾禮拜㗎啦嚇。但係咧我就聽唔到有任何香港或者廣東話或者即係總之係華人嘅講嘅嚇，係呢一個嘅新聞。咁呢一個新聞咧就係加拿大保守黨嘅黨魁 Pierre Poilievre 咧就喺度大嗌。嗱，我用咗英文先佢咧就話 DEI is illiberal anti-merit 即係佢咧就叫呢一個嘅政府咧係唔好用呢個diversity、equity 同埋 inclusion 唔可以用跟晒Trump 嗰一個嘅模式㗎嚇，即係用埋佢嘅字眼，用埋佢嘅模式咁。因為咧佢咧就話government should not have bureaucracy whose job is to discriminate based on skin color, ethnicity and gender。咁呢一個咧係即係佢嘅手下講嘅咁。嗱，話到明啦政府咧係真係唔應該用人嘅皮膚、人嘅乜嘢嘅種族或者性別嚟呢一度嘅歧視請呢一啲人嘅。咁呢個咧我係十分贊成嘅我絕無反對舉手贊成。但係咧用到咁嘅時候咧，第一佢哋咁樣講咧，係咪即係話，喂，如果你唔係我嗰個種族咧，我就諗下先咁，係咪咧咁？因為以前咧就真係咁嘅喎，以前咧喺1960幾年嘅時候，甚至到70幾年嘅時候咧，如果啲膚色唔同嘅咧，就真係冇乜話唔係白人嘅人咧係入大學㗎嚇，真㗎呢一個。咁因為嗰陣時咧就唔係乜嘢 DEI 嚇，咁係乜咧？係話喂你要注重下，如果有一啲人係 disadvantage 嘅。譬如嗰陣時全部醫生咧都係男人嚟嘅。喂，如果真係有女人佢嘅成績係咁嘅時候，佢申請咧，你就要真係諗下因為真係 balance 下咁嗰啲收嘅學生或者咧政府嘅請嘅人咧，唔會請一啲係喂冇資格冇牌冇證書，喂，因為你係乜顏色乜嘢種族性別係乜咧因為你係咁樣咧，你就冇咁資格都可以入嚟做，冇咁嘅事即係所以咧，佢而家咧就用呢一個種族牌嚟鬧你哋班唔係佢嗰個種族嘅人咧，可以揾到份工咁咁呢一個咧，喂我唔係好明咧，點解好多廣東人、香港人、華人嗰一啲嘅即係冇話批評佢講呢啲嘢嘅喎咁講到明啦用我呢一個好細嘅城市，即係細就唔係細啦，即係中等城市，唔係Toronto，唔係 Vancouver 冇咁多種族，即係而家梗係多咗啦，但係即係少好多，唔係咁 diversify 嘅一個嘅城市，而家係咗好多啦當然係冇 Vancouver、Toronto 咁啦咁睇下即係我自己嘅經驗係點咧嗱，
我自己即係前幾年眼做手術嗰位嘅醫生年青㗎嚇，佢唔係白人嚟㗎嚇，邊度人？但係佢真係英文係真係你分唔到，佢呢啲當然好多都係即係第二代㗎啦嚇。有咩問題？冇問題嘅喎，我隻眼而家我仲係睇到嚇。我嗰陣時做手術嗰個麻醉師啦嚇，原來係我呢一度我嘅牙醫嗰個侄女嚟嘅，咁佢都係我個牙醫咧就係香港嚟嘅，即係唔係我特別揾嘅，係因為真係我啱啊咁，我同佢都係講英文，咁佢個侄女係第二代嘅華人嚟嘅，冇問題啊！呢度我知道嘅有婦科醫生咧，都係華人嘅第二代。我而家全部係講後生嗰啲啊，就算老一輩嗰啲咧都有。咁啊，仲有啊，唔單止啊嚇，我讀大學嗰陣時教我數啊，其中一位嘅教授咧。佢嗰陣時係大學嘅嗰個嘅數學系嘅chair 嚟嘅啊，佢嗰啲嘅即係佢係真係大學教授嚟嘅，係華人都係香港嚟㗎就不過佢就6幾年嚟嘅嚇，哇真係即係 Poly-F 都未出世啦，佢當然而家係退咗休啦，佢係呢一度嘅教授做到退休㗎嚇，即係呢啲唔係 merit 啊，嗰陣時係冇話 D1一樣係咁嘅嚇。咁但係呢啲當然就唔係話大多數，因為呢一度嗰陣時嘅人口咧，華人啊咁樣咧都唔係好多嚇。咁而家就多咗好多啊。咁所以咧就算我有一個嘅老友真係老友啦嚇。佢係飛機工程師，佢都係工程師，佢係美國畢業，但係就喺加拿大嗰陣時係做飛機設計嘅，嗰陣時係Canadair，後尾係 Bombardier，咁後尾咧就去咗其他嘅部門，咁最後尾佢退休嘅時候咧，佢係加拿大某一航空公司好大嗰間嘅即係 safety manager 嚟嘅。咁喂，呢啲我坐架飛機靠佢嘅，即係呢啲冇理由係唔合格㗎嚇。喂，即係佢做咗咁即係30-40年飛機，即係航空工程，冇理由唔合格㗎，考晒牌㗎嚇。咁你話要 end 呢啲 program 咁你一咁講嘅時候咧，就算係真係考晒牌有晒資格嗰啲人咧，你咁樣講嘅時候，你係咪暗示喂，如果佢嘅skin color 佢嘅性別嗰啲唔係你認為嗰啲係喂嗰一班人咧，就真係喂？佢可能咧係未夠資格㗎，咁樣咧咁。佢話 illiberal 又話 non-merit 佢話到明呢一班人係 non-merit 即係請得你有皮膚顏色唔同、種族唔同、性別唔係咁似㗎啦，係 non-merit 嘅，即係你哋冇資格㗎咁嚇。係咪就係即係你要咁咧咁？咁我特登喺呢度講嘅話，我係喂香港嚟，我夠晒資格㗎，我英文甩聲㗎嚇，我係乜香港名牌大學畢業嘅，係咪
我應該俾咁，但係咧，喂，請嗰班人話，哇！如果佢真係Poilievre執政嘅話，請嗰班人會唔會話，喂？如果我請咗佢，俾我個老頂，喂鬧我係DEI 㗎，咁不如咧就唔好諗啦，咁係可避則避啦，咁即係有個咁嘅恐慌嘅時候咧，呢個對大家都唔好，尤其是我哋呢一班咁樣即係種族係不同嘅人，你千祈唔好話，喂，我係香港人嚟㗎，我啲證書威啲㗎咁。喂，你係香港人，你啲證書威啲，呢個唔係作喺你個額頭嗰度嘅。即係而家呢一班咁樣嘅人講嘅嘢咧，係好牙煙嘅因為咧呢一班咁樣嘅姿態咁樣睇嘢嘅人咧，就好鬼死咧，就種族歧視嘅。而家已經話，喂，乜Hong Kong Pathway 又墮後啦，又遲啦咁樣如果呢一啲咁嘅講法繼續係燃燒嘅話，係燒得冚冚聲嘅話咧，咁即係嗰一啲批呢一啲嘅人話，喂，你種族唔同乜嘅時候，會唔會亦都係諗過先咧？或者喂，真係唔好即係做嘢立啲手，會唔會佢嘅諗法嘅後面會咁樣真係記住咧？咁我唔係話呢一班人歧視而係話佢呢一啲咁嘅政客搞嘅風氣係搞到有好重嘅歧視嘅成分或者歧視嘅背景嘅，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啲冇人喺度講，就淨係鬧而家呢一個嘅政府嘅程序，我就唔會話即係鬧乜嘢人，但係我只係鬧呢一啲嘅言論，講呢啲言論嘅人咧，係好牙煙嘅。咁喂，你而家係加拿大選咗出嚟嘅 MP 選咗出嚟嘅反對黨嘅領袖，而家反對黨係咁樣款嘅，真係好鬼死牙煙嘅。